咁啊，同學咧睇睇先，佢開始做排版啊，但係其實就未啱晒嘅。咁啊，首先我將原點解咧？首先佢太開啦。如果就做排版嚟講咧，呢啲位置咧就會嘥咗好多材料噶啦。係啊，咁咧就要貼埋佢嘅，係啊，貼埋佢做。咁唔緊要啦，我哋刪除咗佢先。咁第一個問題出現就係，我原先就想咧，你呢個圖案咧，嗱呢個圖案咧就而家咁樣都係左右對稱嘅，不過有個問題出現。如果你想佢好似有隻牙咁樣一條罅，真係俾人哋睇到條罅咧，你就要做翻條罅出嚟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冇啊，呢幾條線咁點咧？如果你唔做罅咧，呢幾條線咧就咁即係一條線喺度咯，就咁。到時就算係咁，我幫你 cut 埋佢，都係好似淨係得條線嘅啫，好少會見到下邊嘅，同埋都係咯咁樣咯。咁但係為咗第二個問題啦，就係呢個位置睇下佢先，你個大細啱唔啱先啊？問題係啦，都仲係未得啊，係嘛？咁你個高度得29，咁我要60，你得29。都仲其實未做到個我要求嘅概念啊！咁咧就首先咧，我哋咧就用計算機啦用計算機我哋就其實我要咩呀？我要個高度係60啊嘛！咁你就得29，咁60除29，咁啊係點咧？咁我嘗試下咧，用計算機啦，係啦，咁啊開翻個計算機，咁我哋用小算盤嚟計，我要60。你得29，咁你就呢個數字咯，要放大翻佢。好，咁點樣放大呢？好啦，咁首先呢，我哋將呢個圖呢就 highlight 晒佢先，然之後呢個縮放，就揀翻中間圖嘅中間嘅點咧，大約啦，係呢點啦。然之後就睇翻係咪呢個圓形揀咗啦，呢個呢剔咗啦，跟住然之後呢度打翻02點，頭先計數機嗰個位置。咁你就要自己抄翻好佢啦，得唔得？你要自己撳一撳啦，咁得唔得 ？OK， 然之後就撳 OK， 咁就放大翻啦。你呢個動作做唔好呢，你全部都錯噶啦，唔使講，因為得29寫得咁緊要。嗱，而家60啦。好，然之後呢，第二個問題啦出現咗啦，就係呢。係啦，呢個係一個窿嚟嘅，咁你會唔會覺得好大呢？咁如果我就覺得大咗啲嘅，因為即係會影響嗰個設計嘅。咁然之後仲有呢，就如果你係想左右對稱嘅話呢，其實咧呢條要真係最好啊，係即係揾條線去做嘅。咁我哋 check 一 check 佢先。嗱，個骷髏頭呢下邊呢應該肉眼啫，嗱肉眼睇係咩嘅？咁但係實際上係咪嘅呢？咁就要揾翻嗰條垂直線，咁都係嘅，都啱嘅，呢個位置，都啱嘅。咁啦，咁我哋要揀顏色啦。咁譬如揀係啦，咁如果我揀顏色呢，我如果淨係揀上邊呢一部分，譬如紅色咁樣啦，嗰就下邊呢條線就多餘咗。咁點都好啦，所以咧唔好理咁多啦。我哋將佢呢畫一條線60嘅線，劏開佢先。咁咪中間呢個劏開佢，然之後呢，總之做左手邊嗰啲線呢，就刪除佢。咁呢幾條唔得，咁我話明嗰個圓形係咩啦？咁我就刪除埋個圓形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又唔得，呢度又唔得，呢啲線 delete 啦，係啦，呢啲線 delete啦，呢個圓形呢刪除咗佢。咁呢啲線咁點呢？我哋就去揀修剪咯。係啦，揀咗個限制物，即係呢條線限制物。然之後呢，我哋揀翻要嗰部分，係啦，要嗰部分全部修剪咗佢。好，咁啊冇咗，淨係畫一半咯。其實我叫你畫一半就係咁咯。要一半就係嘅意思就係咁咯，同埋我睇睇你個設計圖先，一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咁我要3至6份，你又多咗一份出嚟，咁都
唔緊要嘅，OK 嘅，繼續啦吓。咁多一份啫。好，第二個問題啦，就呢度啦。咁會唔會再跟翻個設計圖有個凹位呢？如果個凹位就其實用2點畫嘅啫。咁如果你唔畫就算數啦，我就覺得咁樣算啦，由佢啦。係啦，咁簡單啲啦。咁然之後呢就刪除咗呢條線，跟住呢，如果俾我嗱，如果我畫呢，我用個長方形畫噶嘛。咁你呢度有條虛線，點解你唔用嚟做反射對稱呢？不過唔緊要，照做啦，慳翻啲時間。好啦，揀晒佢之後呢，我哋就將佢再做一次鏡射，就揀翻呢一點同埋個骷髏頭嗰點都得噶啦，是但2點都得噶啦。好，保留，咁就 OK 啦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個窿係點畫呢？我哋畫喺呢度，咁我哋畫翻嗰條線係4先，然之後呢就喺呢度畫個線尾呢，先至做個圓形呢出嚟。咁咪1.5半徑，1.5半徑夠啦。畫完之後呢條線4嘅刪除咗佢就得啦。咁然之後呢就咁樣就 OK 啦。因為嗱，如果咁樣呢，你會見到呢，就係譬如揀呢部分，咪冇問題咯。揀呢個箭嘴咪冇份咯，得唔得？咁揀呢度又係冇辦法睇咯，咁唔會多餘咗。好啦，跟住呢，因為6分鐘到你儲存咗之後，我再教一次呢，你哋點樣排版。個排版呢，因為呢，我哋揾最左手揀晒佢先。咁但係呢，你留意下，你最左手邊我要揀最左邊嗰點，但係嗰點唔係一點，係一條直線啊。咁我為免呢重疊啊，咁所以我呢條唔揀，然之後呢先至撳個移動複製，就揀最左手邊嗰點，然之後喺相對應嘅右手邊嗰點呢，再撳多下，然之後揀翻3份，咁樣去處理呢，你就中間去黐埋一齊，但係又唔會有重疊線呢。咁又慳翻啲材料呢，咁去做。咁你逐份嚟，我做多個動作俾你睇下。呢個譬如呢個咁樣啦，我就揀咗呢個出嚟，淨係揀呢個，咁就呢個你譬如揀咗係灰色，咁呢個咪灰色咯，咁咪移翻落嚟，保留咗先。然之後今次再將佢再左手邊嗰點移去右手邊嗰點，跟住揀翻3份，咁樣去做。咁呢就而另外呢有一個動作就係呢個三角形同呢個三角形啊，所以我哋淨係揀一個先。咁而家你呢個係用藍色，咁就放落嚟就保留。然之後呢條線唔揀，再做一個次鏡射。咁你就會顯示到呢2個三角形嘅出嚟啦。然之後先將呢個三角形呢再做一個複製翻3份，左手邊移去右手邊3份。咁你就會留意到呢，佢會黐埋一齊，但係唔會嘥咗啲材料，又唔會重疊咁樣。如此類推呢個圖呢就複雜啲。呢個圖係啦，呢個圖呢你會揀呢最手邊嘅點喺呢大約呢度。咁但係呢個點樣都唔會黐實㗎，爭少少嘅點都。咁但係就盡量將呢個骷髏頭呢就黐得近啲，同埋呢唔會，仲有就唔好重疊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呢個就係個排版嘅問題啦。咁如果你做起咗先後，就2份功課就交嚟俾我。咁2份嘅第一份係未排版，另一份呢就排咗版，到時再講。